聽講你之前咧就係有中過風啦。係啊。啱尾過後，你感覺到好似愛翻嚟咁樣嗰個時候，應該係幾時嘅事啊？依家有15個月啦。15個月咗啦。咁你未食之前，你係打算點樣去處置你呢一個？睇醫生咯，準備入院噶啦。過後咧，我就咁嘅，有一個遇到一個朋友，係話Madam Lai啊，有一個產品會講話嘅，你需唔需要愛唔愛去聽？我愛，因為嗰陣時我已經係咪成個面抽細筋咗嘅，手啊抽筋啊，我知道唔對路啦，要翻嚟，我中風個形象好嚴重啊！我揸車係咪唔到一條石啊，肯定要停喺邊皮瞓覺，閂住個車，哎呦唔掂啊！哇，我咁樣搞落去。成個禮拜咗啊，唔掂啊！我講真係要搭低咗啊，係咪？之前唔緊咗嘛，咁樣咧我就去聽，我朋友叫我去聽梵谷嚟嘅啦，咁我就去咯。哇！我聽到個產品咁犀利，咁棒，我一定要試咯，係咪？係嘛？翻到去仲喺度呃咯，呃多2日3日，我遇到我個上司 Elisa 打電話俾我，Madam Lai，講啊點樣我哋聽到個產品咩㗎？哇！我哋快啲嚟救我先啊！咁我叫佢攞產品上嚟救我。講到你哋可能唔信啦，係咪？如果係講我唔，因為我哋公司老細都有講佢折扣啊，係咪？其實係咪？我講正式俾你知道，佢 Alex 攞上嚟嘅產品俾我啦。嗰陣時應該係3點幾4點啦，到我5點咁樣，我掟一粒落個口啦。聽日起身全部抽筋冇晒。嘅掌聲。所以佢哋叫我折扣，我有時都幫人哋講，係2、3日啦，唔敢講啊。其實真實係一粒啫，成個面抽筋冇晒。仲有啊，瞓覺係咪？哇，天光到6點咁樣係咪？成個面啊，好似有蟻仔咁樣，成個面行啊，啲蟻仔喺度喐個面。哇！我知道我哋嘅上司幫我講喺度會搣盡流花嘛，嗰陣時我好難睇啊，唔睇得噶個樣，真係唔睇得嘅。嗰後係咪？我知道佢幫我做緊個面啊，哎喲，成個面啊喐到啊唔停哦，我又等佢喐咯，哇，好得意啊，鼻哥眼啊全部都係行嘅啫，所以我食係咪朝晚1粒啫？哇！成個人揸車係咪乜嘢事都冇？仲有一樣啊，我手斷咗嘅啫，我大骨啊，係拎嘢完全拎唔到嘅，一拎係咪嘣一聲就跌落去，一啲力都冇嘅。過後我因為我食咗個手，第一粒個手就痛得好緊要啊，痛到嘢大骨斷咗嘛。過後而家我力全部翻嚟噶，係啊，所以講我講呢個產品，我真係好多謝我哋個老細，到底你唔攞到個產品咁好，俾到我哋，話好多有福嘅人，講唔晒咁多啊！我啲阿妹啊，我啲女蘇媽中風啊，唔係中風 cancer 啊，蘇媽食好啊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都唔需要講咁多，係咪？只要有咁好嘅嘢，我要帶嚟少少俾你哋知道咯，唔好等到有時先至食，最緊要係咪？今日改變咗我自己都非常好咯。